魚翅撈飯就食過啦，魚翅米粉你食過未啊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芝麻丁啊，今日嚟到筷子基間保利廚房試下佢呢個招牌魚翅濃湯米線啊！哇，滿骨膠原蛋白，佢呢個湯底呢係有老雞啦同埋翅骨嘅，古法熬製咗8個鐘，個口感好爽口。米線煮得軟硬適中，食完呢個魚翅啊，皮膚都變好咗啊！20+嘅女仔應該要試一試。呢個呢就係羊肚菌雞濃湯米線。大家知道羊肚菌嘅益處非常之多啦，有助消化同埋增強人體嘅免疫力。佢哋啲湯呢全部都係濃湯嚟嘅，你睇非常之濃郁嘅。中意鮮味一啲呢，就要試下呢個勝瓜白蜆濃湯米線，用魚湯熬製嘅，同埋佢啲蜆呢好飽滿大粒。跟住呢，再嘆翻一杯潤肺養顏嘅杏仁茶，都幾濃郁嘅喎，整得。但係佢啲蛋液流緊落嚟啊，好正啊，我好想食呢。中間仲有塊芝士、雞蛋同埋豬扒，超大份。呢度比較多本地人去嘅真材實料 Fairy Life。